咩咧？同大家分享係咩咧？就係嗰隻蒜苗啦。嗱，咁啊，較早前係用蒜頭出張芽，唔好嘥種個泥嗰度，咁啊變咗蒜苗。咁啊蒜苗依家就收得噶咯喎，咁樣係啦。咁啊種咗咧，我就睇翻之前嗰個情況咧，就種咗30日到啦，係啦，即係一個月或者一個月鬆啲就基本上得㗎啦，係啦咁樣。咁我呢度咧就種咗係30日到嘅咁樣。咁啊嗱，俾大家睇睇啊，咁好啦，嗱，俾大家近鏡望一望先，就係呢度啦。嗱，呢個嗰個蒜苗就係呢度，咁咧就都有幾十棵嘅啦咁樣。嗱，咁較早前我哋咪做咗個測試，話究竟係剝咗個衣生得快啲咧，因為冇剝個衣生得快啲咧。嗱，咁嗱俾大家望望先。咁咧嗱，呢啲咧就肯定係剝咗個衣㗎啦，有啲嗱呢啲啊，嗱呢啲咧冇剝衣嗰啲咧，真係生得慢啲嘅咁樣。咁依家咧就睇個情況咧，就話剝咗衣嗰啲咧就飆晒出嚟啦，即係話係第一批啦，可以第一批收咗佢先啦，即係有收成啦咁樣。咁未剝衣嗰啲咧，咁啊可能會第二批啦咁樣。咁啊，我係剪俾大家睇啊，咁啊預備咗一個盤，一把鉸剪，咁就搞掂㗎。呢度咧就鳥語花香嘅，你睇下有冇聽到雀仔叫咧咁樣？咁啊呢度咧就好多雀仔嘅，咁啊個環境非常之好自然嘅環境中。OK， 好，咁我就。好啦，嗱各位，咁啊話咁快咧，就收咗啦。嗱，俾大家望一望，咁話咁快就收晒啦。咁第一批又收20條啦。嗱，啲近鏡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呢個係第一批嘅，收20條。好啦，咁啊都好肥美嘅。嗱，咁啊係嘛，雀仔咧就越叫越大聲，可能知道我要拍片啦，又出嚟即係搶鏡啦咁樣，咁啊越叫越大聲，大家聽到啦。呢度好多雀仔嘅。咁樣 OK 好，咁嗱，我依家係咩感覺咧？收咗之後，聞到好香嘅清香嘅蒜味。嗱，如果中意食蒜頭啲人就最啱噶啦，好清香嘅蒜味，一剪開佢，即係話嗱呢度咧，剪開佢之後嗰個頭呢個位咧，就有啲汁嘅流出嚟嘅，咁啊聞到好清香嗰個蒜頭味。咁啊，你話中意食蒜頭嘅，中意食辛辣嘢嘅人係最啱噶啦，咁樣。好就係咁好啦，嗱，我哋俾翻啲營養土佢啦，呢個係調教過嘅，我哋自己後嘅土有營養嘅，咁啊加翻啲土佢。咧就俾翻啲水佢啦。就落水啦，咁就基本上 OK 嘅。嗱，咁我近鏡俾大家望一望先，究竟係點嘅情況咧？咁樣。好啦，嗱，各位望一望先。嗱，頭先我加咗啲營養土俾佢啦，即係自己調教過嘅營養土啦，咁樣啦。俾近鏡俾大家望一望。咁頭先我收割嘅時候，你剪嘅時候咧就嗱，好似呢個咁啦，好似呢個，例如呢個啦，嗱，半寸到嘅啫。嗱，你留翻半寸到喺個位剪一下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啊，佢下次咧就喺呢個位就標翻個芽出嚟嘅，即係標翻好似呢啲咁標翻出嚟啦。咁就會
即係可以食好多次嘅咁樣。咁就半寸到，又唔好留太多啦，又唔可以太短，咁咪有利佢生長嘅咁樣。呢個位係差唔多啦，嗱，近近大家睇到啦，係咪 ？OK， 好嗱，再次俾大家望一望先。22條啊，數佢22條嘅，咁啊都 OK 噶啦。咁咧呢個咧要係炒蛋就非常正嘅啦。我會做一個食譜啦，就要係炒蛋啊咁樣就同大家分享。咁睇下到時係嗰個炒蛋係淨係炒蛋啦，抑或係即係蒜苗炒蛋啦，抑或係加啲蝦仁去蒜苗炒蛋咧咁樣。咁就到時我同大家分享一條片。OK， 好，咁啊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。OK，拜拜。